4日。早晨，今日係 day 4，我哋要去京都。首先就係佢哋仲 get ready 緊，我哋兩個出嚟遊蕩一下。兩個早起身人士，試下。我哋嚟咗一間古着店，勁靚咯呢啲。朝早8點幾，我哋仲未開始今日嘅行程，我已經想買一件衫，準備俾錢。俾大家睇下呢個日本大阪嘅幼稚園，勁大間，仲要係直角3角形 ，caption 擺 yen 啊，好似一個表情啊，好 Q 啊！OK。Thank you。買咗一個炸雞。嗰啲啊，50蚊要上到啫。呢位女士又買嘢啦，哈哈，開心。而家買嘅全部都係食嘢同埋一啲好可愛嘅東西。你嚟大阪一定。哇！勁好天啊！Flipping 呢個自然 flipping 大自然，好啊！你個男生，呢個係宮崎駿嘅世界。Oh yeah， 有少少，好似一幅畫咁樣，根本就係宮崎駿嘅 style， 我好中意。10時30分、佐賀の8号、佐賀の日8号ドロップです。車内はい、扉が閉まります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扉が閉まります。Doors will close. Doors will close. No, sorry. 我幫你上車去打橫。冇啊，唔好自己買咗呢張。女人錢啊！呢張嘢。唔係呢度喎，啲水喎。你係咪擺咗喺度啊？係咩嚟？多數係。冇水㗎。橋講多次唔該。嚟到京都每條路都唔係路，唔係路，都唔係路係咩路啊？你真係唔係路啊！你真係唔係路啊！唔係馬路。唔係。感覺呢本書好似係教你點樣排便。好多廣東話咯，我想講。哇，好靚啊！超靚呢度，仲要係陰陰地，幾舒服啊！呢度。應該會揸俾揸。
呢個係我好想嚟嘅神社，羽化神社，係祈求有關頭髮嘅平安，我諗大概係咁。超想嚟！到啦，雙浦大橋，好似係。嚟多次啊！不如真係㗎？我啲頭髮，係點樣玩㗎咋？拍係咪啊？不如俾人哋先啦，我覺得人哋會。我嘅內心係不要禿頭，不要禿頭，不要禿頭，禿頭嘅話就剪晒啲頭髮。但係呢個已經冇乜意思。晒咯。唔知咩佢今日勁酷，咩事咩事？小明，睇呢啲小朋友。懷疑係攝影大師。求咗個學業，超幸運。歐基尼真係咩意思啊？咦？人力車？呢個世界係有工裝褲嘅必要。做咩啊？今日大家都係大師。好超啊！好正。iPhone 好似唔夠力。唔係因為咧，我啲頭髮掂到我隻手，我係咁覺得啲蟲跌落嚟。橋珠針。我哋而家仲喺南山，仲係行緊竹林行緊開心。相信係行緊竹。啊，好靚啊！可唔可以撳呢個掣？可以。OK， 我哋頭先影緊相，因為我真係太想去洗手間，所以就因為真係太想去洗手間，所以就求其入咗一間 cafe。咩？左擁右抱呢個人好，係咁㗎，係咁㗎，分開了橋珠，自然反應，本能反應。
個唔使磨碎，因為試上口感都好熟。而家食唔同嘅，我有蝦，我呢度有菜。係蝦，然後佢哋8個人都係食一樣。我哋蝦同個水樽一樣大 ，crazy。唔得唔就手，呢邊。OK， 都癲喎隻蝦，講真。我呢度18C。OK， 唔該。即係你呢個20。都癲。喂，呢啲出唔出得街㗎？今日我又早啲翻嚟先，我好得閒。今日我又早啲翻嚟先，之後我而家食緊飯團。我宵夜仲有番茄仔。呢度係9個人嘅盒，黐線太誇張啦！佢連玄關位都冇人擺到已經。聽日要飛翻香港啊！冇影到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出得街。呢個牛奶唔係牛魚啊，牛魚嘅毛巾仔有啲可愛，係可愛嘅毛巾仔。之後而家大家執緊行李，我嘅行李係仲有半個都係冇嘢。望住呢個黃色嘅車厘茄，嗰個好食喎。OK 啊。佢冇番茄嗰種熟甜，但係個香咯。番茄好酸啊！香維他呢個都係好食咯。揾唔到真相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Hannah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唔緊要啦，我哋都係。有冇人影打直嘅相？唔好俾傾影我。你企跪起身或者企起身，因為呢啲垃圾咁多啊。你問我講好 Q 啊！好睇真。蠟燭由千兒提供。係，都得砌件由 William 提供。識彈。我想繼續 delay。今日係打得好硬啊！因為係 day 5我哋走嘅日子，呢個人執好晒篋，推埋篋去嗰個藍色車嗰度。下次揸俾你。跟住我行到出嚟，發現我啲物塞喺個篋裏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搞笑啊？跟住我而家就要開個篋嚟炒翻我是但一對襪出嚟着。臭襪硬啲，臭住泡咗一對。
打格鬥嘅，都攰。已經寒咗條攞嚟。再見，唔知喺邊。好啦，再見。拜拜寶。我哋啱啱咧，我哋經過咗15分鐘嘅氣流，跟住前面個 BB 喺度喊，行咗10分鐘，跟住我同千千傾緊，我哋買咗啲咩保險，仲熬緊啦，唔係佢仲未宣佈話評定咯，睇下我哋有冇命去播呢條 vlog。有命嘅，睇下我剪唔剪到翻。你張相你睇，係咯。你標下，睇下張相。今日 check in 11點半。而家已經日本時間4點啦，4點9啦。你5個鐘你都冇表到。林雅欣嘅寫住個名，嗱，千千遞俾我嘅，係千千遞俾我嘅。好好笑。好耶！佢跟阿喬瞓咗一日。